即係養貓養到好似養人咁樣。嚟到打奶啦，係我最驚嘅環節啦，但天黑食早餐，夜媽媽食早餐啊！你真係笑死我，大佬！夜媽媽度早餐咩啊？起身啦，大佬！今日咧係打風日咯，成日個天咧都陰陰地。得，豬由意大利帶咗佢翻嚟啦！如果大家想睇我哋開箱10萬銀牌嘅片咧，其實嗰條片我哋係拍咗喺意大利嘅旅程當中，但係我哋剪緊，而家俾大家睇下先啦。好開心，我終於可以擺喺屋企間房度有呢個銀牌啦！哇，咁快又去到9月啦！今日已經係22號啦 ，Oh my god！而家覺得好快，要快啲出片先，好多片都未出啊！Yo， 大家好，好耐冇見，我哋又見。咁今日咧就好想同大家拍下啲日常片啦，記錄下我嘅生活啦。其實我唔係好知道大家咧仲鍾唔鍾意睇日常片，因為我見到成個 YouTube 啦，首先係少咗好多人出片啦。之前成日見到嘅面孔已經係好似消失咗，成個 YouTube 好靜啊！更加唔好話日常片啦，而家拍片咧係好似要變到搞啲大龍鳳啦，要諗啲計劃啦，我究竟使咗幾多錢？我點，跟住真係要好多資訊啦。呢個世界已經進步咗好多啦，但係我真係好想拍下啲日常 vlog 啊，即係無聊咁樣同大家分享。因為有陣時剪呢啲日常片啦，喺度搞呢搞路行嚟行去煮下嘢食啦。其實剪呢啲片咧，我自己係覺得最治癒嘅。我好想 update 翻我9月嘅生活。如果大家有睇我 IG 都知啦，我咧其實係9月頭由2號開始咧，去到11號咧就去咗意大利嘅。個行程係超長，都係我哋10萬獎牌嘅開箱之旅。咁我喺呢個咁長嘅意大利之旅咧，我係病咗嘅。我一開頭都好努力咁樣 update IG story 啊，去到最後咧係病咗啦，成個人去到最後係冇咗聲氣，跟住用咗1-2日時間去休息。去到14號至17號啦，我哋就去咗一個 Sony 嘅 Candle Tree。首先好多謝 Sony 邀請我哋去，佢哋勁貼心啦，安排咗勁多好勁嘅影相嘅項目嘅行程。我係第一次着浴衣啦，第一次去影花火大會，我係第一次坐賽車啦，感受漂移啦，再影賽車啦，真係好癲呢個旅程。大家記得 follow 下我嘅 IG 啦，咁我就會喺 IG 度分享。今日翻嚟香港未剪得切意大利啲片啊，就好想再拍多條片啦。咁今日就同大家分享我喺屋企日常到不日常嘅片。其實我真係好中意出日常片咯，即係好似大家同我一齊生活咁樣。咁今日咧嘅生活都主要圍繞住剪片啦，要整貓嘅鮮食啦。大家一直催咗我好耐話幾時拍整貓嘅鮮食啊，好想知道食譜啊點樣整啊，同埋我會再養生啦，我要整四物湯啦，呢個都係我最近嘅生活。強烈同大家推介呢個蒜鹽咯，勁好味。濃得滯啊！我會食㗎。嚟到打奶啦，係我最驚嘅環節啦，大家。其實我都冇期待啲咩㗎，大家，我淨係想飲杯咖啡咋，咁啊真係完全乜都唔識啊！哇，有個心啊，係咖啡因啊！好飲啊！同埋因為我用燕麥奶啦，所以係好難打奶，而家奶地硬。點啊，寶貝？大家可能問阿樂去咗邊？正如我之前條片講，我哋真係分開生活咯。佢喺屋企做完嘢之後咧，好快去咗健身啦。跟住我又係拖延症啦，拖到勁晏咧，之後先開始整呢個早餐食。佢晚晚自己煮自己啲嘢食咯，跟住佢煮嗰啲嘢咧，勁似狗糧咯。我接受唔到啲好酥嘅牛肉，因為佢就係整免治牛肉咯，好酥咯成碟嘢。我有陣時唔想煮，想偷嚟食都食唔到。
薯仔，薯仔。薯仔而家已經步入老人家啦，即係佢成日發啲老人家脾氣咯，之後又唔理人咯。我過嚟先理我係咪啊？薯仔而家有條頸鏈咯，勁 QQ。講起養貓咧，又有啲嘢想講。我而家屋企有3隻貓啦，雖然 Bobo 咧係冇預期咁樣出現啦，但係我覺得3隻貓對比起2隻貓真係吃力好多。原本以為加多1隻貓咧都係加雙筷子咁樣，因為 Bobo 係食乾糧嘅，佢唔食鮮食嘅，真係好方便啦，係咪？但係都唔係啊！原來人嘅體力啦、同埋愛啦、同埋時間係有限。3隻貓係真係唔知點樣分啊！即係關注度啊，所有嘢都唔知點樣分咯。有陣時會覺得對唔住薯仔咯，即係我 feel 到佢係有少少唔開心嘅。雖然佢成日喺度瞓覺，但係當我叫其他貓嗰陣咧，佢會即刻望住我，好似覺得有啲唔開心咁樣。所以養貓真係一隻起兩隻止啊！有陣時有另一個層面嘅，即係其實動物需要嘅嘢其實可能好簡單咯，即係佢淨係需要一個安樂窩，好少嘅嘢佢已經好滿足。對比起流浪嘅動物啊，或者喺一啲收容所仲未有屋企嘅動物，係咪啊 Bobo？ 見到 Bobo 我就明咯，即係佢需要嘅嘢真係好少咯。佢而家仲未好返啊 Bobo 嗰啲濕疹、皮膚病，兩個都要。最近斷捨離斷得好猛烈，勁想抌咗呢個架。跟住當我諗住抌咗嗰陣咧，佢哋就爬咗上去咯。本身佢哋唔爬上去嘅咯。食早餐啊？邊個食早餐？夜媽媽食早餐啊！你真係笑死我大佬！夜媽媽早餐，唉，你真係〜咩啊？起身啦，大佬！個夜型人士嚟噶嘛？啲時差到而家都未調好啊！師兄啊，你以為你自己係意大利人？點啊？你見過正嘢啊？這是什麼東西？蒜香黑椒免治牛肉飯。我而家咧已經唔想煮雞啦，我發現咧整咧呢一個免治牛肉飯，我就唔想再整雞飯。我覺得呢個正個條味咧入味啲咯。雞咧始終雞胸咧唔係好入味，反而整呢個咧我食咗幾日都叫捱佢。蒜香煎雙蛋黑椒牛肉飯，永遠都係食個菜先。今晚我要煲湯，我先要飛水先。講起煲湯咧，又有啲嘢想同大家分享。因為我 M 痛係好誇張，如果我咁不幸喺街度嚟 M， 我係會喺街度嘔啦，隨時暈低啦。女人先嚟 M， 仲慘，威尼斯衝過嚟，我衝去垃圾桶度嘔咯。我有 keep 住睇中醫啦，咁睇中醫都好貴，睇完中醫幾次咧都唔係話好 work 啦，即係有減輕到嘅，但係唔係話完全冇。發現咗個中醫咧嗰個配方咧，佢有一個係四物湯咯，佢次都開四物湯咯，跟住我為咗慳錢啦，就去藥房嗰度問有冇四物湯嘅材料可以配啊？佢就俾咗呢個當歸補血湯我。有一次我嚟完 M 咧，我連續飲咗5日，跟住下一次真係唔痛咯。呢個咧其實唔係廣告嚟嘅，但係真係想分享俾大家咯，真係好神奇。上次我啱啱嚟完 M 真係唔係好痛，只係有少少酸痛。之後佢問我：喂，你嚟 M 啊？跟住我又想扮下痛，係喺度偷笑話係啊，嚟 M 啊，好痛啊！之後佢已經識穿咗咯，所以我都叫佢 keep 住你快啲飲啦。你飲啦，求下你，咁我就好過一啲啦。試下換湯先啦，你飲少啲。點解我都要飲啊？你補下咧，成日咁虛。其實咧呢碗湯咧係好重中藥味咯，但係又幾好飲。你唔覺得幾好飲咩？即係唔係中藥咯？係有啲中藥味，但係嚴格嚟講佢係湯咯，即係飲得落咯，唔係中藥咁苦啊，捱住飲咯，呢個唔使捱。話說咧，中醫話我 M 痛啦，其實係因為太濕咯，同埋我個體質咧係好容易有風濕痛咯，一啲
濕搞到有啲痛症，即係我成日都會頭痛，同埋咧我又真係成日都好易好攰咯。特別係去旅行嗰陣時咧，我行多幾步咧已經就快頂唔順，真係超級攰，所以真係好弱。所以我最近都試咗呢個樂道龜苓竹草吸濕貼。我而家除咗日常都會用佢之外，去旅行係一定會帶佢去。去旅行咧係行勁多路啦，同埋佢嘅用法咧超級簡單，瞓覺之前咧貼喺腳底咧就可以㗎啦。佢主要嘅功效咧係可以幫我吸走體內嘅濕毒，舒緩疲勞，仲可以改善血液循環㗎。用咗佢之後咧，成對腳鬆晒冇水腫，第二日咧瘋狂游走都冇問題啊！咁佢係日本研發配方，中醫博士推薦，去濕排毒、驅風舒痛效果特別好啊！咁佢係市場獨有，龜苓加竹草咧可以雙重吸濕排毒啊！我覺得好啱女仔嘅係，佢仲有專利克辛薑發熱酵素，吸緊濕嘅同時咧可以促進血液循環，等身體嘅濕毒咧更加容易排走，仲可以改善手腳冰冷、疲勞無神嘅問題。最重要係配方咧有一條筋，可以輕鬆咁樣解決周身冤痛嘅問題。連我屋企人都爭住用，我阿媽咧更加係吸濕貼嘅忠實擁躉，佢用咗10幾年，因為我阿媽都係從事一啲服務性行業，佢要由朝企到晚，所以我咁多年喺屋企咧係未試過冇吸濕貼咯。而樂道咧更加係佢最近嘅最愛啊！我哋琴晚咧已經貼咗成晚，而家大家一齊睇下。哇，好恐怖啊！好恐怖啊！嗰啲顏色咧係變深咗勁多。我之前貼其他牌子咧都冇咁明顯咯，即係嗰隻色係冇咁深。貼完之後啦，而家成個人咧真係會輕鬆咗，腳咧係會冇咁腫啦。你吸咗啲濕咧，個人咧都會精神啲。如果大家成日好攰咧，我都建議大家不妨去試下呢個吸濕貼。無論係上至長輩啦，去到我哋呢啲初熟嘅年紀咧，又或者平時好中意去旅行同埋翻工好攰嘅朋友咧，都可以試下呢款龜苓竹草吸濕貼。而家喺香港萬寧就有得買啦，佢而家仲做緊優惠啊，買3送1。去指定萬寧門市咧，仲有額外禮品，多買多送，送完即止啊！更加多嘅詳情咧，我會擺晒喺 info box 嗰度噶啦。大家睇下呢個人，好啦，入箱啦，送俾大家啦，邊個要啊？10蚊一隻，哇！咬你啊！佢話唔要走啊，即刻咬你啊！噔噔，薯仔唔識嗌咯，叫聲先啦，唔係冇嘢食㗎。嗱，叫咗啦。俾貝貝先。我哋玩夠未啊？俾得我哋啊。OK，薯仔過嚟。薯仔表演。表演起身。再嚟多次。好食收，喂大佬，日日都係食到咁嘅你。喜宴滿足。大家都知道我一直都有整開啲鮮食俾薯仔同貝貝食啦，但我最近咧終於進化咗整鮮食嘅最終回，我覺得係最終嘅 version 啦，係勁方便，我哋可以一次咧整晒30日，整晒1個月，係可以一包包咁樣咧抌落慢煮棒嗰度煮，太方便啦，所以我好想將呢個方法咧無私咁樣分享俾大家，因為我覺得整鮮食咧真係好健康啦，同埋其實都幾平咯，我2隻貓啦，最平係可以500蚊1個月咯。而家你唔使再驚佢哋飲唔夠水，因為鮮食咧已經有足夠嘅水分。啲貓咧係唔識自己飲水㗎，如果你餵乾糧嘅話咧，永遠都係飲唔夠足夠嘅水。不過咧就唔係隻貓都食鮮食嘅，而家 Bobo 咧就完全唔肯食鮮食。做咩唔食鮮食？有好嘢都唔識食。好啦，咁我而家就將整鮮食嘅方法咧分享俾大家。我呢個唔係一個教學啦，只係一個分享，因為我都唔係專業嘅。我最主要係用 ChatGPT 去計我啲貓需要食幾多份量嘅鮮食。咁我會同佢講話，幫我計下我每隻貓一日需要食幾多鮮食啦。而薯仔嘅體重咧就係5 kg，貝貝咧嘅體重就係3.5 kg。咁佢哋每日咧需要食2餐嘅鮮食嘅。每日嘅鮮食需要食嘅量咧，其實就係體重乘2至3%。咁佢就會計晒俾你啦。哦，原來薯仔每一日咧係需要食125 gram， 每一餐咧就係需要食62.5 gram。你知唔知睇你嘅片可能得1/100嘅人養貓，仲要養貓嘅人得1/10嘅人係會煮鮮食。但係我都想分享俾大家知咯。我唔知啊，我覺得因為我真係做咗好多 research， 我先知道係點樣整咯。啊死啦！大家會唔會即刻走晒呢條片？
希望大家睇埋落去啦，真係做咗好多 research 先知道大概應該點樣整。咁你得出咗佢哋每日要食幾多 gram 之後，餵鮮食咧唔係淨止餵雞柳嘅，因為我之前咧係真係淨係餵雞柳啦，但係之後做咗好多 research 之後咧，發覺如果你想用鮮食作為真係一個主食咧，係要有唔同嘅營養嘅，大家都可以參考下。咁我會白肉啦加雞柳咧就係60%，紅肉咧就係20%。紅肉咧我會用牛肉啦或者呢啲鴨柳嘅，內臟就係5%啦，內臟即係雞心，肌肉咧都係5%啦，肌肉咧即係雞肝，海鮮咧我會10%，海鮮有陣時我會用三文魚啦或者係蝦都得嘅。咁你得出咗呢啲 percent 之後咧，你又可以再問 ChatGPT， 我想各種肉咧係幾多 percent， 咁你可唔可以幫我計咧薯仔1個星期嘅鮮食份量？咁佢就好好嘅幫你列晒成個表出嚟。咁呢個時候你就可以開始整㗎啦，同埋開始量度你嘅份量。因為屋企剩翻12個密實袋啦，所以我今日咧就會示範整12份嘅份量。咁呢啲密實袋咧之後要封口嘅。同大家分享咧，呢把鉸剪超好用，佢剪嘢超利啊！我唔記得咗應該攪完之後先加水，因為可能會彈到周圍都係。平時咧係會加蛋嘅，但係因為打風嘅關係咧冇蛋啦屋企。即係養貓養到好似養人咁啊，副食啊而家。分裝嘅時候到啦，咁而家好方便咯 ，ChatGPT 都係會計晒俾你。佢就同我講每一份咧大概係84 gram。ChatGPT 真係好好用咯，即係呢啲數學唔好嘅人咧係好難計呢啲數啊，即係要計會加咗水之後係大約幾多。封咗口啦，咁樣就。噔噔咁就整好晒啦，封埋口啊大家！我真係懷疑我自己攞出去賣，整成咁樣一包包咧就好方便。每次要食嗰陣時咧就抌去慢煮棒嗰度，我會煮60度4至6個鐘咯。我有陣時都會整60度6個鐘嘅，咁就可以夜晚瞓覺之前撳定，咁朝早咧佢哋就可以有得食啦。我諗呢個方法咧，大家如果想整鮮食嘅話咧，返工人士都可以做到，俾大家參考下啦。我就係咁樣整鮮食噶啦。呢一堆咧都係佢哋啲凍肉，佢哋啲鮮食咧已經塞爆咗成個雪櫃，可以食之前一晚咧先攞出嚟解凍。我點樣整啊？同埋我會再。咁呢條片就去到呢度啦，希望大家都中意我呢條片啦。雖然整鮮食呢個資訊咧唔係個個都有用，所以我都諗咗好耐分唔分享好，因為真係好小眾。但係都希望帶到啲嘢俾你哋，同埋俾到啲參考你哋啦。大家記得 follow 下我哋兩個嘅 IG， 同埋記得喺下面留言啦。好耐冇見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下次應該就係旅行片噶啦，拜拜。